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咧呢個喺九運嘅時候咧，我哋點樣迎接呢個吉氣。咁大家都知道咧，明年2024年立春之後咧，我哋就踏入咗呢個九運嘅啦。咁呢個九運咧就係由2024年行到去2043年，有20年嘅咁長嘅嚇。咁九運嘅時候咧，呢個九星咧就支配咗地上嘅一切嘅事務嘅嚇。咁九星係代表咩咧？呢個九紫星咧就係喜慶，呢個係一個喜慶星嚟嘅。咁就代表啲歡樂嘅嘢啦，代表呢個聰明啦嚇，代表呢個漂亮啦。喺人物上面咧就係呢個中女啦嚇。咁而呢個九運嚟咗之後咧，咁八運咧就會退氣。咁呢個八白嘅大財星咧就會退氣嘅嚇。咁呢個八白星咧，嗰個退咗氣之後咧，佢嗰啲衰嘅嘢咧就慢慢會浮現出嚟嘅嚇。咁八白嘅唔好嘅嘢包括啲咩咧？包括你譬如係啲瘟疫啊、破財啊、腸胃病啊、同埋呢個嘅不利小資啊，呢啲咁嘅情況會慢慢會浮現嘅。咁所以我哋喺九運未嚟到之前咧，其實我哋應該要做一啲嘅風水嘅適當嘅佈局咧，咁以增旺嗰間屋裏面九星嗰個旺氣，同埋減低嗰個八星嗰個退氣所產生嘅問題。咁我今日咧就係用4個方向咧，咁去講解下點樣去做呢一個嘅風水嘅佈局。咁首先咧，我哋就係講呢個坐北向南啦嚇，坐北向南。譬如而家呢個係一個八運盤，就坐子向午。咁我哋見到呢個係一個雙星導向嘅格局嚇，即係我見到呢個兩個喺八運嘅時候，呢個八星同埋呢個八星嘅山星同埋八星嘅向星咧，都喺個向嗰度嘅嚇。咁主要你嗰個巒頭咧喺個向嗰度咧係有水，然之後水後面有山，或者係前面有條馬路，馬路後邊咧就有啲高嘅建築物咧，咁你就符合咗嗰個巒頭嘅要求嘅。咁但係咧就係你睇呢個盤裏面咧，其實呢個盤係一個相當好嘅盤嚟㗎嚇。咁我哋睇到有幾個嘅吉嘅組合啦嚇。咁譬如而家呢個16啦，或者呢個61啦嚇，呢個94啦，嗱呢個38啦，呢個38啦，呢個27啦，啲全部都係先天河圖嘅吉數嚟嘅，合成吉數啊。咁啊全部都係啲好吉嘅組合嚟嘅。咁另外呢度都有個73嘅合呢個陰陽合10啦嚇。咁呢啲都係非常之好嘅組合。咁但係我哋亦都喺呢個盤裏面咧，見到一啲比較唔好嘅組合啊。咁譬如呢個52啦，同埋呢個25啦，我哋知道咧25交加必選主，咁所以住喺呢兩個宮位裏面，住喺呢個乾宮啊，或者住喺呢個震宮裏面咧，咁就係要小心啲㗎啦。咁另外咧呢個中宮係43啦，呢個巽宮係34啦嚇。咁我哋話咧雙木成林就雷鋒相搏。咁咧就係會嗰個夫妻之間咧就係會容易產生摩擦咧，甚至係分離嘅嚇。咁我哋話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喺九運嚟之前咧，我哋點樣去做呢個風水佈局咧？咁我哋咧就主要咧就睇下嗰個正神嗰個星，正神嘅星咧就係九星。咁我哋話咧就迎接呢個九星入屋啊，使到佢充滿呢間屋啊，然之後激活嗰啲嘅頭先嗰啲河圖吉數咁另外咧，我哋話凌晨嗰度咧，凌晨咧就係嗰個一星就係凌晨，凌晨就係衰神啊。咁我哋咧呢個衰神咧，呢個一星咧，我哋係譬如而家呢個一星嘅山星咧，我哋就唔可以俾佢上山。咁所以我呢度要開陽啊。咁另外呢度一星呢度咧，我哋就唔俾佢出去。咁我哋所以呢度要屏蔽。咁呢個咧呢個叫收山出煞啊。咁我哋如果做咗相應嗰個風水嘅收山出煞嘅話咧，咁其實呢間屋咧都去未來嗰20年咧都仍然係吉旺嘅嚇。咁除咗呢一個坐子向午之外咧，另外啲坐北向南啊，或者坐南向北啊，佢都係啲雙星導向、雙星導坐嘅格局嚟㗎嚇。咁做法咧同呢個差唔多嘅啫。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呢個坐東北向西南呢個方位嘅屋啦嚇，即係佢坐近向坤啊，呢個咧就係八運盤。咁佢係一個上山下水嘅盤嚟嘅嚇，咩意思咧？就係咧，佢喺坐嗰時候咧，呢個八星咧就去咗個向嗰度，咁我哋叫落水嚇。咁呢個向嗰度咧，呢個八星咧就上咗山。喺八運嘅時候，呢個當運嘅令星咧就上山下水嘅。咁係咪一定係差咧？就唔係㗎嚇。咁其實咧，主要就睇下你個座嗰度，你個座嗰度如果係呢個係開陽嘅，
如果呢個向嗰度咧係一個山嘅話咧，咁其實係符合咗個巒頭要求嘅嚇，咁啊冇乜問題。咁呢間屋咧，佢主要嗰個問題咧，其實就係嗰個向星伏吟嚇。咁譬如而家你見到呢個六咧，呢個乾宮本來係六，咁呢個向星又係六。呢個對宮本嚟係七，咁呢個向星又係七，呢個坤宮係二，咁佢對佢個向星又係二，咁我哋話叫向星伏吟嚇。咁伏吟咧有咩唔好咧嚇？伏吟咧就係表示嗰啲氣咧就唔流動，即係佢重複咁就唔流動嚇。咁唔流動就係空嘅嚇。咁變咗間屋咧就係一個唔好嘅格局嚇。咁但係如果我哋睇深一層咧，其實呢間屋咧係非常之好嘅。點解咧？因為每一個宮位咧，我哋稱之為父母三般卦啊。譬如呢個係147咧、258咧、369咧，嗱呢個147咧、369咧、258啲全局都係一啲嘅咁嘅組合，係個父母三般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能夠引入呢個九運嘅吉氣嘅話咧，咁呢間屋咧就佢能夠激活咗佢嗰個父母三般卦而咧就壓制住嗰個嘅伏吟嗰個情況嘅嚇。咁個做法就係咧喺正神九星嗰度咧，我哋就要開陽咧。喺凌晨一星嗰度咧，呢度咧我哋就唔俾佢上山，所以呢度開陽咧。咁另外呢個一星咧，我哋就唔俾佢出去我哋就呢度要屏蔽佢。咁呢個就係收山出煞嘅做法。咁其他呢個坐東北向西南呢6個盤裏面咧，其實有4個盤係同呢個一樣嘅嚇，同呢個類似父母三般卦，亦都係上山下水嘅。咁之後有2個盤咧就係有少少唔同嘅啫嚇。咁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呢個坐東南向西北呢個嘅盤啦嚇。咁呢個八運嘅坐巽向乾啊。咁呢個坐巽向乾咧係一個好嘅局啦，睇落去就到山到向啊。咁嗱呢個喺個坐嗰度咧，呢個八星就到山啦。咁呢個向嗰度咧，呢個八星咧亦都係到向咧。喺八運嘅時候相當好嘅嚇，因為佢係到山到向。但係主要嘅問題咧，佢去到九運嘅時候咧，佢就九運入囚嘅。點解咧？因為我哋睇到呢個九嘅向星咧，佢入咗中間嘅，咁我哋稱之為呢個入囚屋。喺九運嘅時候咧，佢八運好咗嗰20年之後咧，一入到九運咧，入囚就即敗嚇。咁咧佢個財運咧就會係轉差嘅嚇。咁我哋點做咧？我哋就要用適當嘅風水佈局咧，將呢個九星咧拉佢出嚟。拉佢去外邊，咁然之後就佈局嚇。咁另外咧，我哋喺呢個亦都要做呢個收山出煞啦嚇。咁即係呢個譬如係呢個一嘅呢個凌晨呢個向星咧，咁我哋咧就呢個山星咧，我哋呢度要開陽啊。咁凌晨呢個一星嗰度咧，我哋咧就要收山，咁亦都做到個收山出煞，咁能夠咧就使到呢間屋咧能夠再保持20年嘅一個吉旺嘅。咁最後咧，我哋就睇睇呢個坐西向東咧咁剛才我講到呢個嘅向坐東南向西北咧，喺6個盤裏面咧，其實呢6個盤咧，佢都係呢個向星入囚咧，呢個九運嘅時候咧，向星入囚咧，或者係山星入囚嘅嚇，咁都係要處理呢個入囚呢個問題嘅。咁跟住最後咧就係我哋講呢個坐西向東啦嚇。咁坐西向東咧，其實同呢個坐北向南咧嗰啲情況差唔多嘅啫。佢有雙星到坐即係呢兩個喺八運嘅時候咧，呢兩個八咧都去咗山同埋去咗水嗰度嘅，去咗向嗰度。咁只要呢度咧去個坐嗰度咧係有水，然之後咧水後邊有山或者一條馬路，然之後馬路外邊咧就係有個高大嘅建築物，咁都符合到嗰個巒頭嘅要求嘅嚇。咁我哋喺呢個局裏面，我哋點樣迎接嗰個九運嘅吉氣咧？咁我哋就喺九運嗰個正星嗰度咧，嗰個正神嗰度咧，咁咧我哋就要係開陽，俾佢吸納嗰個吉氣咧。喺凌晨嗰度咧，我哋呢個一咧就唔俾佢出去嘅嚇。呢個一嘅凌晨咧，呢個衰星咧就唔俾佢出去嘅嚇。咁我哋呢度就要屏蔽。咁我剛才咧就講咗嗰個4個嘅方向啦嚇。咁呢個坐西向東咧，其實佢嗰6個局咧都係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啫嚇。咁我哋講咗頭先嗰4個主要嘅方向咧，咁其實所有裏面嗰24山咧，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啫嚇。咁咧就係只要咧我哋能夠迎接到呢一個九運嘅吉氣嘅話咧，咁我哋咧就係能夠使到呢間屋咧未來嗰20年咧就繼續係興旺嘅嚇。OK， 咁今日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咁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啦嚇。咁多謝大家。